侵侵又嚟了啦喂！啱啱個禮拜六，佢又喺佛羅里達州個 Trump 高爾夫球會度揮手，好似選總統咁款。你睇佢個樣，咪以為佢退休嘆世界，錯晒。佢又出招啦，話說侵侵又搬條 Alien Enemies Act 出嚟，即係乜？咪就係條1798年嘅古董條例咯。哇，1798年，乾隆皇帝嗰陣時啊，你話佢係咪想穿越返去啊？呢條例勁到乜咁？話可以俾總統喺戰爭時期有更大權力，加速遣返，講白啲，咪就係想更快趕走啲佢唔中意嘅人咯。聽落好似好威咁，嗱，但係咪事事如意？美國聯邦法官一巴車埋嚟，即刻叫停。喂，唔係你話點就點㗎大佬，睇嚟侵侵想玩嘢，都唔係咁容易嘅啫。講真，侵侵真係無時停，日日都搞震，唔知佢下步又會搞啲乜嘢出嚟呢？我哋食花生等睇戲啦。侵侵又嚟了啦，話說佢喺2025年3月15號喺佢個高爾夫球場揸住架豪華轎車，揮手拜拜，望落好似好風光咁。但係風光背後又有嘢搞啦，皆因侵侵大佬佢又玩嘢，居然搬出咗條1798年嘅外國敵人法案。哇，你冇聽錯，1798年啊，即係乾隆爺嗰陣時嘅嘢。條法案勁到呢，話俾總統喺戰時有更大權力，可以加速大規模遣返，擺明針對啲新移民家嘛。點知呢，好戲在後頭，侵侵條橋都未諗掂，即刻俾個聯邦法官一嘢攔住咗。哈哈哈，陰公咯，侵侵今次真係偷雞唔到蝕把米，諗住扮皇帝，點知俾人一巴掌打落嚟。嗱，我哋講真。侵侵呢招真係夠晒舊到可以擺入博物館㗎啦，仲以為21世紀嘅人會俾佢嚇窒，咪玩啦。不過都係嗰句，睇戲唔怕悶場，繼續睇侵侵點樣出醜，當係花生咁食，都幾過癮嘅。咁就多謝大家收聽啦，拜拜。喂，各位菜喺路嘅老友記，又到 boss 時間。今朝 boss 睇到財爺陳茂波又出嚟棟篤企啦。哇，佢講到眉飛色舞咁，話要加速創科發展，仲要落地應用。boss 諗下，唔係嘥咁多錢喺明日大嶼度咩？而家又轉軚換科技，都唔知佢想點嘅。佢仲話要靠科技升級轉型喎。講到好似撳個掣就搞掂咁，重點係乜嘢？咪又係嗰句需要高質素嘅人才咯。阿茂波，你講到口水都乾埋，咁香港地邊度變得出咁多高質素人才啊？劏房生仔，天才都變廢柴啦。跟住佢又開始唱高調，話要培養本地年輕人對科技創新嘅興趣。喂大佬，你哋啲政策都搞到啲年輕人灰到爆，邊個仲有心情搞創新啊？日日諗住點樣走佬好過啦。最搞笑係，佢仲話政府歡迎科技企業參與青年科技人才培育，仲要提供優質就業機會喎。哇，boss 聽到都忍唔住笑出聲。你哋搞成咁嘅鬼地方，啲科技公司咪又係諗住點樣搬走？仲留喺度嘅，咪又係啲大陸紅色資本，到時咪又係請自己有。總之呢，阿茂波講嘅嘢，聽就好，千祈唔好當真。佢哋班官最叻就係畫餅充飢，氹你哋班蟻民開心下啫。醒定啦，老友記，唔好俾佢哋嘅糖衣炮彈呃咗。好啦，boss 要收工食飯啦，下次再同大家吹水。喂，各位街坊，聽講啟德個新體育園頭炮就係跑步比賽。嗱，3000幾人喺度飛步跑，
真係以為自己係馬拉松選手。又有輪椅健兒話賽道夠平，啱晒佢哋。喂，大佬，你哋都坐輪椅啦，邊度唔平啊？不過，又有盲人朋友投訴多斜路同 U-turn， 要人帶路。哇，咁考驗領跑員嘅方向感，唔係兜兜轉轉，帶人行錯路就弊家伙啦。總之呢，有得跑就跑啦，最緊要安全，唔好跑到甩碌就搞出人命啦。喂喂喂，聽住啦喂！話說個交椅洲人工島之前咪吹到天花龍鳳，話起源樓價跌，等你哋住大啲住好啲咯。依家又話稍後先搞，即係乜嘢？擺明係鬼畫符啦。不過政府啲官就話唔驚喎，話古洞北都有地，北部都會區又加速起樓，總之實有你哋份住大啲住好啲嘅。信佢哋就笨啦，不如信自己會中六合彩啊！聽完呢單嘢，塞車都冇咁嬲啦，係咪？油麻地新填地街間士多，今朝凌晨慶合合，哇，唔係發達啊，係火燭啊！條街烏煙瘴氣，好似拍緊溝片咁。消防佬趕到，好彩冇人燒豬咁。初步調查話咩電線短路，我估計可能係老闆娘煲劇煲得太過癮，電線頂唔順啫。總之，以後醒醒定定，唔好貪平用啲山寨電器，燒埋自己間鋪就喊都冇謂啦。喂喂喂，聽眾朋友，依家報告天氣，攝氏11.8度，陰陰濕濕咁，好似我哋嘅心情咁啊。氣壓100.3千帕，濕度75%，啲風仔就吹緊東南偏南風，時速15公里，空氣質素3級，即係話都係唔好諗住深呼吸啦。聽日落雨機會率40%，仲要話晚黑開始落，你估下係咪又係濕立立咁返工啊？總之就自己執生啦。聽完記得帶遮，唔好話我冇提醒你啊。講完，拜拜，聽日見。